琴日咧，我同啲親戚去飲茶，見到隔離台個伯伯只係咳咗兩聲咧，竟然話條腰痛到行都行唔到喎。之後去到醫院一睇，原來係骨折，咳兩聲都會有骨折㗎。呢個就係骨質疏鬆最恐怖嘅地方，佢叫做沉默嘅殺手。因為我哋平時完全唔會痛，當我哋跌一跌，甚至係大聲咳或者拎重嘢嘅時候，骨頭頂唔住壓力就會崩塌。咁係咪要老咗先嚟驚㗎？因為我仲係30零歲，好後生啫，應該仲有大把存貨啩。我覺得唔啱喎，因為人嘅骨量通常喺30歲就會去到巔峰，之後我哋嘅骨骼存摺就會不停咁樣俾人提款。如果你後生嘅時候冇好好存夠我哋嘅鈣，老咗就會好快破產啦。咁點解有啲人咧流失嘅速度快啲，有啲人流失嘅速度又會慢啲嘅？除咗年紀，仲有幾個因素。首先係荷爾蒙，尤其喺女性更年期之後，雌激素嘅下降會令骨質流失加快。第二係飲食，飲咖啡、濃茶或者食太鹹嘅食物都會令到鈣質流失。最後缺乏運動，骨頭喺非進則退嘅情況之下，我哋唔俾壓力佢，例如負重運動啦，例如可能對抗性嘅運動啦，佢就會覺得自己唔需要咁慢啦。咁我日日食鈣片係咪就搞掂啦？其實有分補鈣同埋食骨藥嘅，而入邊都有好大嘅學問。首先係補充劑啦，就係鈣片同埋維他命 B3。定係食鈣咧係冇用嘅，因為冇維他命 B， 我哋腸道未必吸收到。就好似我哋有磚頭治鈣啦，但係冇水泥治維他命 D， 都係起唔到埲牆嘅。咁我就想問啦，咁鈣片係咪越貴就越好嘅？唔係啊，其實咧最常見到嘅碳酸鈣就平啲，但係要餐後先至吸收到。有胃酸不足或者驚胃藥可以揀檸檬酸鈣，而其實亦都有其他可能係沖劑或者係現成嘅產品會更加方便。之後啦，另外一隻叫做 biphosphate， 即係雙磷酸鈣鹽類。如果醫生開咗呢隻藥咧，就要1星期食得多嗰啲。呢個有個少少嘅知識要留意下啦。我聽人講咧，呢隻藥嘅食法咧係有啲刁鑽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呢隻藥首先一定要空肚食，而且只可以跟水嚟到去食，即係平時可能大家用茶啊、咖啡啊、奶啊、果汁啊嗰啲食，全部都唔可以嘅。第二樣嘢，食完之後30分鐘內千祈唔好躺平。點解嘅？因為我通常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就好想即時瞓低，咁唔通我眼瞓，我瞓喺度都唔得咩？千祈唔好啊，因為呢一種藥對食道有好強嘅刺激性。如果我哋食完之後就瞓低，啲藥倒流翻去食道，會嚴重起上嚟，會導致食道嘅潰瘍。咁除咗食藥咧，仲有啲咩可以幫手護住啲骨㗎？有幾個方法嘅。第一個係曬太陽，每日15分鐘可以幫助身體製造天然嘅維他命 D。第二樣係負重運動，例如行樓梯啦、一步行或者係舉下啞鈴。呢啲嘅壓力會同我哋啲骨頭講，你要大隻啲、強健啲，咁就可以減低骨質流失啦。第三係一個安全設計嘅家居，尤其是係俾啲老人家或者長輩啦。廁所入邊加防滑墊，走廊有燈，預防跌倒先係最緊要嘅。明白，即係要開源節流，後生存多啲，老咗就會慳啲使啦。骨頭雖然硬，但係都需要我哋溫柔咁樣對待。各位聽眾，今日翻去檢查下自己嘅鈣片同埋服藥嘅姿勢啱唔啱啦？冇錯，保護之處先至可以撐得起我哋嘅人生。講完骨頭，下一集我哋會講一個身心都雙重折磨嘅問題——失眠。就係點解數咗幾千隻羊都仲係眼光光，而褪黑色素亦都係啲咩嘅藥嚟呢？下一集我哋幫你揾翻個瞓覺位。拜拜。